哇！上一集嘅資訊內容非常之豐富，原來撞邪、精神病同個肝之後又唔夠瞓，所有嘢都有拉啦。有關，好有關啦。如果你睇緊呢個預告又冇睇上一集嘅話，一定要睇翻 Payback。原來着有領嘅衫係可以防撞邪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嚟緊嘅嗰一集咧，就會繼續伸延呢個精神底同埋呢個陰靈撞邪導致精神病啦、抑鬱症啦，或者啲情緒病咁，繼續呢個主題。係啊，到時你哋記住留意啊！啊，唔好行開。喂，好似下一集即係嚟緊呢一集有烽煙添喎。希望技術上可以做到啦。應該得嘅，係嘛？上次我哋已經儲緊人嘅咯。冇錯。喺群組嗰度，你哋如果係有經歷啊，嗱，我哋暫時個話題關於係呢個情緒病啊、精神病啊同撞邪嘅關係嘅。冇錯，同埋點樣你個身體出現咗問題，令到你撞邪，就好似上一集我哋講到，就話原來感冒都會舐嘢。會啊！而家換肝。嚟緊呢集就講點解換肝都會舐嘢，真人真事親身經歷，我哋嚟緊嗰集再見。